喂，248噶喎。切，肥仔，現價咪唔好打咯，黐線㗎。哇，咁靚用乜嘢食啊？就打紅中啦。紅中。紅中。哇，仲有冇神奇金剛啲啊？咁多紅中打嘅？對唔住，我打錯。爸爸。細佬咁樣打法啊，好容易輸副身家嘅啫。阿叔輸得起啊！爸爸，石虎。啊，石虎，你有冇搞錯啊？食咩糊啊？食糊你要俾人睇下噶嘛。係啊，食炸糊都唔得啊！哇，你打牌唔識牌嚟㗎？寫住食出炸糊2分計算啊！咩啊咩？真係爸爸嚟嘅。嚇！細佬食糊唔使咁串。拉拉輸錢。食糊又話食炸糊，玩我哋啫。